好啦，嚟到呢度有冇問題？專心聽緊，消化緊，多謝晒提醒。哦，消化。活到老，好，學到老。係啊，Thank 活到 you。老學到老，係啦，學呢冇學。個其實唔難嘅，係有得其實咧，我係一個好奇心好重嘅人嚟嘅，我好早已經咧識用 AI 噶啦，我係幾年前咧已經用 AI 做簡報。咩叫簡報咧？做 PPT 啊，因為我用個蘋果電腦咧去做 PPT 咧，我差唔多用8個鐘先至做出一個即係我要演講嘅 PPT 出嚟，都係唔滿意嘅啊。咁咧，我咧如果用 AI 做咧，你估下我要用幾耐啊？如果我用 AI 要5分鐘。做一個 PPT，圖文並茂，根據我嘅想法做，仲要做得比我好嘅，係用幾耐時間？大家知唔知？5分鐘。5分鐘都差唔多噶啦，係啦。咁你哋大家有冇人試過用 AI 嘅軟件嚟做 PPT？如果有咧，又打個1俾我，響嗰個冇係嘛？大家想唔想學？想唔想5分鐘學識？想。其實唔難嘅吓，係要軟件。咁啊，軟件咧有啲軟件係要俾錢嘅，咁但係我覺得俾錢都值得嘅，因為我哋嘅時間仲貴過嗰啲錢噶嘛，係嘛？我哋慳翻啲時間可以做多好多嘢噶嘛。咁咧，我琴晚咧亦都嗱，我咧亦都用過指令。我初時咧我就用晒啲經文啊成啊，就做咗個 PPT，真係做咗好耐嘅，因為我又要改圖啦，又要改字啦，已經係有一半用 AI 噶啦，但係都好慢。咁我琴晚突然之間我諗下，聽日都講課啦，我試下俾一個指令，可唔可以做到更好更靚嘅PPT 咧？咁我個 PPT 嘅主題係咩咧？就係講宗教同埋信仰嘅分別咁其實無論你信耶穌嘅好，你唔信耶穌嘅好，其實你都要知道咩係宗教，咩係信仰。宗教同信仰係唔係同一樣嘢嚟嘅喎？咁但係我要表達我通常咧，譬如有啲教會叫我講道咧，咁我咧就會講一啲好實際嘅行動，譬如聽道同行道嘅分別啦。咁我咧就唔能夠堂堂去都係講同一個話題啊嘛。咁所以我就諗咗另外一個主題，就係宗教同埋信仰啦。咁呢個係我琴晚做嘅。琴晚做咧，我睇下點樣俾大家。我係咪發落個 group 度俾大家會方便啲啊？大家都有，我用 WhatsApp 俾大家，就唔使阻住而家呢一個系統啦。咁我咧就尋晚做嘅。咁大家咧其實你睇緊 WhatsApp，你睇緊 Zoom 都可以去睇 WhatsApp 嘅。咁我咧就尋晚做咗，我都好滿意嘅。我只要加多少少聖經落去咧，我就已經可以直情係做一個講道嘅 PPT 噶啦。佢係圖文並茂，出得好靚嘅。咁所以跟住落嚟咧，我要教識大家去俾指令個 AI。好，等我睇下先。嗱，我就發咗俾自己嘅。嗱，我仲用 AI 作咗首歌啊，我都擺埋落去俾你哋聽下。嗱，我用 AI 呢個咧，呢個仲快。
珍惜今晚只睡个脸庞，整理素唤醒肌肤的光芒，毕竟快乐藏着星辰的愿望。我咧用 AI 作咗幾首歌，作咗我服侍嗰間磐石聖經學校，咁我作咗校歌啦。我嗰啲 logo 啦，我嗰啲整個文件嘅 CI 形象啦，我都可以用 AI 做嘅，而且做出嚟係快、靚、正，加上係平。因為我如果俾一個指令我嘅員工啦，我個員工又再俾設計師，設計師又再去跟我嘅指令，係咪已經大家有冇玩過嗰啲遊戲呢？同一句説話傳到第10個人呢，就會變咗第二樣嘢㗎啦，係嘛？咁所以呢，你哋自己學識俾指令 AI 去根據你嘅意願去做出嚟呢，你會好開心嘅。啊！你當一種娛樂就得㗎啦，啊！你會好有滿足感嘅，啊！好啦，呢個就係作歌啦。咁我咧就會都俾咗落去你哋個 group 入邊㗎啦。咁我再俾埋，我睇我尋晚，我尋晚已經擺咗落去啦，擺咗落去你哋個 group 嗰度。咁我咧就係從聖經看基督徒的生命。嗱，呢一個名咧係佢俾翻我㗎。我其實咧就係從聖經去看宗教係啦，宗教同埋信仰嘅分別嘅。但係佢咧，你打開咧，你會好驚訝。咁我係要求佢，因為我話從聖經看啊嘛，佢會揾埋經文俾我嘅，揾埋一啲經文去將宗教同埋信仰嘅分別去講解嘅，咁但係咧佢揾嘅經文當然係可能未必夠多啦，咁唔緊要啊，到時你先加翻1、2章你自己想要多啲嘅落去，咁但係其他咧係直情唔使嘅。我試過咧，我得閒咧，我掟埋落群組俾你哋。我試過好早期，我去做一個健康講座，就講9種體質。咁我咧就叫佢做一個中醫9種體質嘅 PPT。你知唔知出嚟9種體質 exactly 9種體質該點樣食，該注意啲乜嘢 exactly？ 你知唔知？大家知唔知點解啊？我可以做到啊，因為我讀咗咁多年啊嘛，係咪？我梗係知啦。但係 AI 係點啊？佢係根據所有網路嘅知識，佢係參考好多網站嚟做呢個功課俾你嘅。所以咧，而家未來醫生嘅診斷，因為一個好叻嘅醫生，佢點解叻啊？因為佢讀得多，佢 experience 得多，所以佢咪叻咯。但係你點叻你都唔夠 AI 叻噶喎，你點叻你都唔夠 AI 叻噶喎，因為點解啊？佢讀得一定比你多。咁佢用咗咁多嘅資料去再分析出嚟，係咪會比你更加精準啊？所以咧，未來律師、醫生呢啲行業咧都受到威脅㗎。咁我已經識得一班醫生嘅團隊咧，佢哋係用 AI 嚟去診斷癌症。應該你知啦，癌症係來來去去嗰10隻8隻藥㗎嘛。咁但係邊隻藥嘅配搭好，份量點樣配搭咧，仍然都有少技巧嘅。咁佢將呢一個所有醫生嘅經驗做一個邏輯性嘅思維，再出翻嚟，係咪好勁啊？即係信西醫打化療嗰啲，總好過我叫阿張三醫生或者李四醫生。咁張三同李四咧都好可能尋晚咧佢又
同人劈完走翻嚟，咁佢都未必個思維咁清晰喎。但係 A.I. 使唔使劈走啊？唔使喎。A.I. 會唔會有情緒啊？冇㗎喎。所以未來好多工種咧係會俾機械人代替嘅。其實我哋又講翻啦，咩叫 A.I. 咧 ？A.I. 就係人工智能，中文叫做人工智能。咁我哋再簡單啲去解釋，就係機械人。呢個電話其實已經做咗好多機械人嘅工作㗎啦，所以呢個電話出嘅時候叫做咩啊？人工智能嘅電話係咪啊？已經再唔係大哥大一個大水壺，仲重過嚿磚頭嘅，係咪？再唔係只能夠發短信收短信。而家係可以做到咩啊？一部電腦要做嘅嘢，佢都做晒。佢可以做你嘅秘書，提醒你。你哋有冇下載嗰個日曆嚟去寫你自己嘅日程㗎？有冇啊？冇。如果有咧，又打個1俾我，等我知道你哋有。係啦。咁其實咧，喺電話裏邊咧，都仲有好多 A.I. 嘅功能，我哋係冇做到嘅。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如果大家想學多啲，想真係慳到自己嘅時間咧，咁我會同我個團隊商量下，睇下可唔可以再用一個課程，就係教識晒你哋點樣做，點樣5分鐘做個 PPT 啦，邊個軟件最好用啦，其實啲係學呢啲嘅啫。咁你話我唔學，我自己揾啲軟件嚟摸咧，你嘥得嘅錢仲多，我就係一個失敗嘅案例啦。咁我覺得我嘥咗咁多資源，我就唔希望你哋去浪費啦。你哋就可以一步到位學到晒呢啲嘅技能嘅，可以嘅。咁我可以叫我個團隊教啦，就呢個就唔係我識得教噶啦。咁我識得教咧就係指令。譬如你真係學識得用呢啲軟件咧，你都要明白個機械人講嘢同我哋正常人一唔一樣啊？唔一樣。我哋要學識，咁但係好簡單啫嘛。你下載咗個軟件，呢個指令做唔到你嘅，你咪再調教下你個指令咯，重新出一個咯。你就唔好企圖，佢出錯咗啦，我就逐個畫面去改，咁你就仲耐。呢個就係我嘅經驗話俾你聽，你重新出一個都好快嘅，佢又係因為你調教咗指令出嚟咧，咁其實 A.I. 係聽你嘅指令嘅，然後咧好似譬如而家唔使自己寫文章噶啦，你俾個指令佢，你話譬如而家我賣太一詞嘅，我想出一個太一詞好處嘅指令，咁佢會網上搜索好多資料俾你。咁你哋做直銷嘅好，做乜嘢行業嘅好，就算你係做金融嘅，做地產嘅，佢都可以同你做好多報告出嚟。譬如做地產嘅，你想話俾人聽，某個區呢一類嘅價錢嘅樓，全部你叫佢幫你列出嚟，佢就列晒俾你啦，係咪好方便啊？你叫個秘書都冇咁快啦。所以而家咧，你會發覺咧，秘書嘅工作咧，就一定要識得用 A.I. 嘅啫。已經佢要寫啲乜嘢，要做啲咩文件啊，要用 Excel 用乜嘢去做，而家全部 A.I. 幫你做晒。當然用唔同嘅軟件啦，點樣用啦，咁呢個係要學嘅。咁呢個咧，我同團隊商量咗之後咧，我會用我學嘅1/10嘅價錢俾你哋去學，因為我學嘅時候咧係好早啊，佢哋嘅收費都幾高嘅。咁但係我咧就好好彩，因為我同幾間嘅，大家有冇聽過香港嘅加密系列嘅學校？咁我係佢哋嘅校董，我係可以政府俾錢我去學 A.I. 嘅。
因為作為一個校董，你都要識得 AI 啊嘛。咁我哋同啲校長啊、校董啊去一齊學嘅。咁我哋你知啦，做得校長、校董啊，都50歲、60歲以上噶啦。咁我去到咧就見到咧，原來咧佢哋都唔係好識嘅啫，所以真係要學嘅。咁咧未來咧，亦都係呢一個技術，你唔識咧，就等於你有冇見過有啲朋友仲唔係用緊智能電話㗎？其實智能電話即係 AI 電話。嗱，我有㗎嚇，我有一個做農夫嘅朋友，佢仲係用緊諾基亞嘅，仲係用緊嗰啲。同埋我都識得一個傳道人，佢係好古板、好死板嘅，佢堅持唔肯用智能電話嘅，佢仲係用緊嗰啲撳短信嘅電話嘅，有㗎嚇。但係呢個真係萬中無一咯。市場嘅主流咁其實呢個咁嘅智能電話，無論你用乜嘢牌子，其實呢已經好正㗎啦。你可以做到好多嘢電腦做唔到嘅都做到。因為我冇眼嘅問題，我冇咩老花啊、近視，所以啲字好細我都睇到咧，我就唔需要用電腦啦。因為我嫌部電腦重啊，我帶出街好唔方便。但係呢一部電話就唔同啦，就算我同時帶幾部都冇問題，都係好輕做唔同嘅功能咧。當然咁咧仲有一樣嘢要同大家講嘅，大家有冇試過喺個電話度下載咗銀行嘅軟件嚟過數俾人啊？有啦，你個電話有 PayMe 啦，係咪啊？你個電話有支付寶啦。嗱，呢樣嘢都係要提醒大家嘅。我相信嚟得聽課嘅人，你都唔止得一部電話嘅，係咪？你就用嗰部比較廢嘅電話擺喺屋企嘅，唔好拎出街嚟做咩啊？下載你嗰啲俾錢嘅軟件。咁又唔係喎，我出街冇錢俾點得啊？有微信支付啊嘛。嗱，如果你喺中國咧，微信支付就掃遍大江南北噶啦。好啦，在香港你咪整多個香港嘅支付寶咯，或者 PayMe 咯，係咪啊？嗰啲你萬一真係唔見咗部電話，嗱，而家真係咧，千祈啊，你唔見咗個身份證都好，你唔好唔見你個電話，好鬼麻煩嘅，因為裏邊有咩啊？太多資料啦，係咪啊？咁咧，你個電話即係譬如你帶出街嗰個，你為咗方便你俾錢咧，其實你有個 PayMe 啊，或者有啲人唔用 PayMe 嘅，就用個叫做 Alipay 啊，支付寶啊就得噶啦。我唔知道你哋喺多倫多係點樣用法啦即係你哋跟翻你哋嗰個區可以用到嘅電子支付啦。咁我而家就銀行卡都少帶噶啦，因為咧唔見咗又係好鬼麻煩。你俾人前邊碌嗰啲咧，即係你截數之前，即係譬如話我去報警之前碌嗰啲咧，都係追唔翻嘅咁所以咧就提醒大家啦，因為咧無謂俾咁多壓力自己啦，咁所以你帶出街嗰部電話咧就唔好有太多支付嘅軟件喺入邊咯。譬如嗰啲支付寶又好 PayMe 又好咧，係你綁定咗銀行卡都好啦，你都係容易去 cut 嘅即係容易，即係你一唔見咗電話，你首先咧第一時間咧，你就係要諗點樣去 cut 晒你嗰啲咁但係你個手機裏邊好鬼多嘅，你都唔記得咗下載咗啲乜鬼嘅銀行嘅軟件啦，咁就好危險啦。如果嗰啲黑客咧，佢係識別到你個密碼咧，佢可以將你啲錢轉手晒噶。好唔好啊？所以呢樣嘢亦都係要大家咧，既然嚟聽課就俾啲呢個都係 AI 術語啊，俾啲乾貨你哋，你哋有得用啦，明唔明啊？就安全可靠，唔好出事，最緊要就係
所以你帶出街個電話咧，唔好下載銀行軟件，得唔得？嚇，咁啊，即係方便你哋唔好出事嘅啫，嚇。咁啊，你話啊，我又有時要過數俾人嘅，咁你用一部電話擺喺屋企嘅。嗱，你睇到我呢部啊比較舊嘅，我就擺喺屋企。咁呢度就有晒你想啊，但係咧，如果你唔止一部咧，你都唔好擺埋一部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你擺喺屋企嘅會安全好多嘅。啊，咁但係你話啊，俾人入屋，咁啊冇得搞啦。佢一定會攞咗你部電話，因為攞部電話等於攞個夾萬走噶啦。啊，咁所以呢啲咧都係要大家注意嘅。啊，咁啊嗱，香港咧，而家香港啊，中國大陸成個中國都好啦，就冇乜呢啲咩入屋啊、扒手啊，呢啲都冇嘅。嚇，我唔知嚇，我以前喺加拿大間屋咧，我就試過咩咧？係個後門俾人開咗，但係佢都入唔到屋，係啦。咁所以於你自己咧，通常呢啲嘢會擺喺你自己間房啦。咁啊，在座聽課嘅大部分嘅人都係會住喺主人房嘅，係嘛？咁嗰啲賊都好醒嘅。佢知道主人房咧嗰啲嘢先最值錢嘅啫，嚇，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真係擔心即係屋企會有嗰啲即係我哋叫咩啊？叫爆格啊定咩啊？咁大家咧都唔好擺響個賊好容易估到嘅地方。咁你又千祈唔好話啊！佢實唔會去雪櫃啦，唔係嘅喎，佢肚餓上嚟雪櫃偷嘢食嘅喎。但雪櫃咧擺個電話落去咧，分分鐘咧吸咗水氣咧就壞埋。啊，咁啊，大家諗下啦嚇，諗下擺啲咩地方啦嚇。啊，有啲係擺喺個鞋盒度啊，都有嘅嚇。總之你千祈就唔好擺喺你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啊。床頭啊，嗰啲都係容易俾攞嘅。咁啊，當然啦，你話而家都北美啊，或者邊度都好安全嘅，都冇乜呢啲情況嘅，咁你就放心啦。咁呢個都係多餘提下嘅啫，因為我喺北美住嘅時候咧，都試過嘅嚇，試過個後門咧就俾賊入屋打開咗嘅，即係個車房後邊嗰度。係啦，嚇咁啊，所以大家注意啦。咁啊，仲有咧就係我哋去用個電話嘅時候咧，都要係有啲電話啦。如果大家參加課程咧，其實我而家就變咗咧製片精噶啦。乜嘢電話影出嚟嘅相最靚？唔係最貴嗰部喎，原來。咁到時呢個有數據有數據嘅，都唔係小米，已經好近磅噶啦。大家以前有冇睇過《非誠勿擾》？Vivo 啊，嗰部叫做 V 字頭噶。哦，哇！呢度有得賣啊，加拿大有得賣。唔知加拿大有冇得賣我就唔知。好似有。就係呢啲通常全球都有得賣噶啦，你有錢一定買得到嘅。佢咧唔貴啊，嗰部700幾蚊，最新嗰部唔係7000幾蚊。佢最新嗰部咧係點咧？因為最近咧，我就係一個朋友咧，佢係上海人嚟嘅，就係我嘅以前上海嘅我嘅產品，我嘅品牌嘅總代理啦。你知唔知啊？佢同我影相，我啱啱都 send 啲相俾你睇下，係唔使撳嘅。我哋 selfie 通常係咪要撳啊？你隻手咧，我話俾你聽嚇，我唔叻㗎，係啦，我係唔叻嘅，我係冇辦法 selfie 撳到個掣嘅，佢係唔使撳嘅，係講拍照，國語你就講拍照，白話你就講影相，咁就影咗啦，係完全唔使咁。
嗱，咁有個咩好處咧？你點樣？你就算我幫你影相下，我揸住個相機，我對住你哋影啦，我都唔使講，我都唔使撳嗰個掣，因為其實咧，點解你哋好多時啲相出嚟唔靚咧？因為你哋唔識得好似我咁，我係點啊？嗰一刻嗰一秒我係唔唞氣嘅，係咪我隻手會好定啊？唔會搖擺啊？如果唔係咧，你一唞咗氣咧，咁啊搖一搖嘅，你係感覺唔到嘅。但係張相係會話俾你聽啦，有啲鬆郁矇嘅感覺啦。雖然而家都有軟件，你可以整翻高清佢嘅，但係咁都麻煩啊嘛，係咪？佢就唔係啦，對住你影相咯喎，我睇到個鏡頭啱啦，拍照，拍照。啊，或者講白話講英文我唔知啦吓，或者你 camera 咁樣吓，咁佢就影咗出嚟啦吓。咁同埋咧，佢個顏色個色彩係好靚嘅。咁我咧完咗咧，我都會將呢啲嘅相咧擺落去俾你哋睇下佢影出嚟嘅效果。尤其是影夜景啊！哇！我哋邊使去俾人哋嗰啲相機直查咁樣影啊？唔使啊！你自己翻嚟，如果你有打印機咧，你打印到幾大張都得嚇。咁所以呢個都係咧利用 AI 咧增加我哋嘅生活情趣嘅，係啦。咁啊，大致上要講嘅嘢就講晒啦。你哋有冇問題？有冇問題啊？哇，好叻喎！你哋都冇乜問題啦，裝晒落袋啦。我想問啊，老師，係以前我聽過，譬如俾人 hack 咗你個電話咧，你個電話唔喐得噶，即係個控制權喺晒佢度，你個手機唔用得噶，係咪噶？而家仲嗱，睇佢 hit 你係邊一個程度嘅。嗯反正咁嘅情況底下，你第一時間去報警，報失咗你個電話，停咗機先。咁其實咧，我哋用電話嘅人咧，其實就真係淨係識得打電話啊、聽電話啊，哎呀發下相片、發下視頻啊，我嚟拍下嘢咧，已經係好巴閉啦。其實電話嘅功能咧，佢嗰本書好厚嘅，但係通常你哋都從來唔會打開佢嗰本說明書嚟睇嘅，係咪啊？睇完都唔嗱，呢記得啦。個唔中意睇說明書咧，係啊，唔會記得㗎，係我哋嘅習慣嚟嘅，係嘛？咁點算咧？其實咧，響電話入邊咧，佢係有一個好長嘅號碼嘅。嗰個號碼咧就係當你遺失咗個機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即刻停咗部機嘅。啊，咁呢啲資料咧，我都希望咧響你哋學習嘅課程裏邊咧教埋你哋。啊，應該唔難嘅，因為我都想學啊。因為點解咧？係有呢個功能噶，即係你即刻用第二部電話輸入一個，哇，好鬼長嘅，成20個字母嘅，就係你個電話嘅出世紙。咁你用呢個出世紙嘅電話嘅number 咧，係可以截咗你部電話，甚至可以追蹤到你部電話響邊度。咁就唔同嘅牌子有唔同嘅功能嘅。咁呢個咧，我就唔敢擔保。而家新出嘅電話佢有冇呢一樣功能？據我所知咧，早期嘅智能電話咧都有嘅。而家有冇咧？其實我又唔敢擔保嘅，但係我會去翻撈呢個答案俾大家，好冇？好，唔該老師。咁我咧一陣間咧就會將一啲即係AI 能做到嘅資料啊功能咧，就發俾大家去睇下。咁你哋就知道哦，原來係咁喎，都幾好玩喎嚇！我唔知有冇發過一條片俾大家咧，我係飛咗出去嘅個窗口，好好玩嘅真係。咁呢啲咧都可以教識大家去一齊去玩嘅。你千祈唔好諗住，哎呀我啊白痴㗎，我又唔識㗎。就係你越白痴咧，你越會學得好嘅。
反而你好叻咧，未必學得好快嘅，因為佢嘅方法就係好白痴嘅方法，撳幾個掣嘅啫。只要你知道用乜嘢軟件啦，點樣下載個軟件啦，個軟件有冇收費啦，點樣啦咁樣。咁通常啲軟件咧係好精嘅，初期俾你用咧都唔收錢嘅，你用慣咗啦。譬如好似我用而家嗰個整簡報、整 PPT 嗰個，我就已經話咗俾自己聽，佢收錢我都會用噶啦。咁我而家用咧就係10條以內咧係唔使收錢嘅，即係我個簡報咧10幅，喂10幅都夠啦，邊有咁長氣啊？係咪？咁佢以前係8張嘅啫，而家咧就升咧咗，變咗10張。咁同埋咧，真係佢係一個大嘅資料庫嚟嘅。你要明白 AI 係乜嘢？佢係一個大嘅資料庫。佢比任何一個教授、博士讀嘅嘢都要多。大數據係啦，佢嘅數據庫非常大，所以你問佢，比問任何人都要準。但係有啲近期嘅嘢你就唔好咁信啦。咁喺課程裏邊都會教識大家，咩叫近期啊？嗱，好似我最近我想測溫哥華嘅樓市係而家係個價位，譬如個租值係幾多啊？個賣價係幾多啊？咁樣咧，呢啲咁近期嘅咧就冇咁標準嘅。但係你講譬如話通常1年之前嘅嘢，嗱呢度順便都講埋，其實咧最早你哋係 ChatGPT 係咪啊？有用過 ChatGPT 嘅可以打個1俾我。好啦，跟住 ChatGPT 完咗之後，都好長一段時間嘅用 ChatGPT， 即係去 check 數據。跟住咧就係DeepSeek 啦，哇 DeepSeek 一出咗咧就震驚全球咯喎，咁跟住咧而家咧 DeepSeek 之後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豆包啊？有最近聽過咁有啲係啦，豆包咧又係比 DeepSeek 更加聰明少少，更加仔細少少。咁呢啲嘅軟件咧，我哋都可以透過課程咧去學識，就唔好嘥自己嘅時間就可以學識點樣用咁咧，大家咧我就有條 YouTube channel 嘅。咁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係因為我啲孫好細啊嘛，我整個畫冊都好鬼煩，咁我就將佢拍完之後咧就放咗喺 YouTube 咧，我就係鎖咗佢嘅。咁我咧通常整個標題係咩咧？俾你大個睇翻，係咪好搞笑啊？但係如果我個孫大個咗，佢睇翻，佢係咪覺得阿嫲都幾有心啊？係嘛？係啦，呢個幾好玩嘅。咁啦，譬如 YouTube 啦、小紅書啦，美國就 TikTok 好勁啦嚇，跟住就係都有好多呢啲平台咧，我哋可以擺落去我嚟玩嘅啲我哋叫社交平台啦、IG 啦Facebook 啦咁樣咁其實咧，其實我哋就愛嚟玩啫，人哋係愛嚟做咩啊？引流做生意嘅都有嘅。咁我琴晚咧就去，我咪話俾你聽，我琴晚都去學嘅。咁我唔係學玩嗰啲啦，因為玩嗰啲我已經識晒噶啦，我已經精嚟噶啦。咁我係學咩咧？學點樣引流做生意嘅咁因為雖然我唔使做生意啫，喂，有啲年輕人要噶嘛，咁我帶埋佢哋一齊去學，咁我咪將我嘅做生意嘅 concept 同埋經驗就教佢哋，而佢哋咧就係好叻咁樣用呢啲嘅數字人呢啲咁樣嘅譬如小紅書咁去做推廣咯，咁咧都係有一定嘅幫助嘅
同埋咧用呢啲，無非你都係想咩咧？想得到一啲免費嘅宣傳啊！咁但係我覺得咧唔係咁容易嘅，所以我都要俾錢去學啊！咁我學咗咧，咁我可以教啲年青人或者教我身邊啲朋友，因為通常呢啲課程就好貴嘅啊！咁但係我就好捨得俾錢去學嘅，因為我好奇啊嘛，係咪？但我學完之後咧，譬如我用1萬蚊學嘅嘢翻嚟，咁我1000蚊教人，咁我可以教10個啊嘛，咁我咪歸本咯，我歸本就得噶啦，我唔使賺錢嘅，你係咪好開心啊？咁人哋又可以用好平學到，同埋咧，我學完之後咧，我會再優化佢個課程再去教，因為我有我嘅經驗啊嘛。咁我所以覺得咧所以我而家係好多呢啲學生嘅。其實咧，我就覺得咧，當我學完，我再教人咧，係更加，我會點啊？教學相長啊！咁我最近咧仲花呢個課程最貴啦，花咗我10幾萬嘅，係學咩咧？係嗱，因為其實我哋教會嘅咧，成日都有嗰啲婚姻輔導啊、親子輔導啊。咁我以前都係親子班嘅，即係響教會咧教親子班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我都係用我嘅過往嘅經驗結合聖經去教。但係我今次去好專業咁樣學一次咧，我係唔單止係用經驗，仲有專業嘅數據指引，再加埋咩咧？再加埋聖經嘅真理。哇！我最近咧就係幫咗好多嗰啲家庭有問題嘅人啦，譬如老公已經有小三噶啦，都可以用呢個課程咧，因為生命嘅改變咧，家庭嘅整個畫面都改變啦。咁我係好有興趣做呢啲嘅，所以除咗呢個養生啊呢啲，因為養生我已經係讀咗咁多年咁我一味都係輸出噶啦。但係呢啲課程咧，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係我都要去學嘅。咁學完之後，我又整咗一啲唔同嘅課程出嚟咁我都可以發埋落個 group 度俾大家聽下我嘅講課嘅，係啦。咁好啦，如果大家冇問題嘅咧，咁我哋今日咧就個時間就差不多啦，就差唔多1個小時，因為我哋係我哋香港時間嘅10:06開始嘅，而家咧係你哋嘅時間10:07，就啱啱好1個小時，因為太耐咧，我都驚你哋攰啊。雖然我唔攰但係我都驚你哋會攰嘅。咁有時間我哋都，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我都可以再繼續分享點樣去用 AI 增加我哋生活嘅情趣嘅。好，多謝 Winnie 啊，呢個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寶貴嘅一課，亦都我聽到頭先即係呢好多技巧同埋好多呢啲大數據咧，亦都係跟翻最近嘅，而最後聽到你用翻咧聖經講咗一句說話，就係真理生活化，生活真理化。我哋要有一個根基，呢個根基咧就係神嘅說話，仲有而家有好多工具幫咗我哋點樣有一個好嘅 foundation 啦，令到我哋嘅生命咧成為 formative 去祝福下一代啊！今日我喺茶樓嗰邊聽咧，同呢啲做 grandparent 嘅，同嗰啲上咗年紀70歲嘅，點樣去 grandparenting 啊？點樣去教我哋兒孫啊？我俾佢睇咗啲相啊，我哋點樣教我哋兒孫啦？多謝你啊 Winnie 對我哋好大嘅啟發啊！我哋都係老學生。AI 嘅老學生，OK 啊，多謝晒。仲有頭先 Winnie 講咗一句說話，我覺得好受用嘅。佢講我哋fear，我哋有恐懼感去學呢啲 IT，即係 AI 嗰啲嘢。其實我哋一定要克服嗰個恐懼感。我就係一路都恐懼，仲有咧覺得年紀大啦，即係唔好再學呢啲啦。但係其實就好落後，所以佢話
即係我哋要除去呢啲恐懼感咯。多謝你提醒我哋，嗯我哋就好驚好怕，即係接受呢啲挑戰。而家我哋要慢慢去消化，慢慢去接納呢啲唔怕，咯，要學我會習。用啲好簡單嘅方法教識你哋嘅，多謝晒。因為我已經嗯我已經消化咗啦。我係多謝消化晒完之後咧，我係餵俾你哋嘅。你知唔知哦其實咧，多謝我學呢啲嘢仲有一個原因嘅。喂，你要同個孫仔溝通，你都唔懂得佢玩緊啲乜嘢，點溝通？你知嘛？我得閒又發翻我個孫仔張相啊！我喺加拿大走嘅時候啊，兩個孫攬住我隻腳，唔俾我走，因為點解啊？我都係佢個玩伴啊嘛。佢玩緊嘅嘢我知啊嘛，係咪好緊要啊？好緊要㗎，係所以我哋要走入佢嘅世界，先幫到佢成長嘅。咁我哋做嫲嫲嘅咧，唔係淨係蹲起個嫲嫲款嘅。我哋真係成日都係佢坐喺地氈玩，我又坐喺地氈玩，咁大家一齊玩佢嘅積木。咁啊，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就發覺佢哋呢個年代3歲就開始掃手機啦，係咪？咁所以我哋作為年長嘅咧，都行入佢哋嘅世界同佢哋共同去成長，係啦。咁啊，多謝今日大家嘅出席啦。就我會將後期嘅資料擺翻WhatsApp 翻俾大家咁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再學識手把手去用呢啲工具嘅咧，都唔難，你只要唔好驚就得噶啦。係啦，OK， Thank you， Thank you。多謝大家，唔該晒老師，唔該晒，拜拜。唔客氣，拜拜，拜拜。拜拜。